早晨啊，咁多位，今日咧嚟到寫字樓第4集啦，係啦，我哋而家就要開始搣地氈。頭先我已經買定啲繩啊，咁我哋又開始做嘢啦。好吸力啊 ，Ben 哥！經歷1個鐘嘅清拆之後，我哋就綁好晒佢，擺埋一二邊。有時間就車走佢啦，大家唔好睇我肚腩。今日呢個單位呢，就係我本身租緊嘅倉嚟嘅。其實我哋都租咗應該差唔多成年㗎啦。之後我哋正式搬落去公司嗰度，因為我哋本身呢度都係攞嚟擺嘢，就叫做咗唔算好耐啦。真正有自己嘅竇啦，咁我哋就準備執嘢過去啦，出發。一切嘅起點啊，成哥。最尾執一執我哋原先租緊嘅倉，我哋就搬晒去寫字樓啦。進展比我想象中快啊！感激大家嘅支持啊！新嘅開始。